食嘢食得太辣就梗係要飲水啦。呢個都係身體嘅本能，而唔係你嘅自由意志嚟㗎。辣嘅食物去濕，對有啲人嚟講係有啲幫助嘅。不過有時辣得緊要，搞到個人脫水啊，真係辣到噴火啊！所以食完辣嘢，身體係會想你飲水補充翻啲水分。除咗清水之外，仲有咩其他飲品可以解辣呢？我哋先試下啲有氣嘅飲品先啦。汽水，啱啱食完辣嘢啦，個口咧就覺得好乾嘅，咁就亦都可能有少少條脷覺得有啲痛啦。咁啊飲啖。其實咧有氣嘅飲品咧飲落去之後咧，有少少好似食完辣嘢嘅嗰種嘅口感，條脷會有啲咁多好似吉下吉下嗰啲嘅感覺。咁呢種咁樣嘅口感咧，就話俾我哋知咧，其實呢罐汽水係會幫我哋會有啲去濕嘅。佢嗰種 sparkling 炸嗰種嘅特性啦，係令到我哋個氣血啦啲水分咧會流行得快啲。咁快啲嘅話咧，咁佢自然啲水分咧就會容易可以流走啦。咁因此，如果你話食完辣嘢之後我覺得個口唔係好舒服喎，我想飲啲嘢嘅話，飲汽水其實就唔係一個好選擇，因為佢會令到你進一步去濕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嚟試下呢個有氣礦泉水啦 ，sparkling water。咁就唔係汽水嚟嘅，佢就甜嘅。咁不過都係一開始你聽到嗰種炸嗰種嘅氣嘅特性啦。咁就其實個口感都係有啲似頭先嗰個汽水即係始終因為佢碳酸飲品，佢係有嗰種氣嗰種炸嘅特性，因此其實佢都係會有啲幫助個水分流通，其實亦都係有啲去濕作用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要解辣嘅話咧，呢啲有氣嘅飲品其實就唔係咁適合嘅，會令到你嗰個去濕嘅嗰個作用咧更加再加強咗，係會令你更加乾。